有啲衫都幾靚㗎。嗰啲舊衫嚟㗎，唔知咩衫嚟，咁佢又唔係舊衫，你要啲衫平買。Anyway， 嗱另一方面咧，就係俾佢一個大金戒指，穿華美嘅衣服，進去你嘅會堂，佢有拜堂嚇。當時係會堂啦，而家我哋可以講話一間。又有一個係窮人喎，啲窮人你點知佢係窮人啊？佢用肉眼都睇，佢用個人肉眼都睇。啲衫咁，唔靚又唔靚又黑照又係啦，先多錢啊或者。所以睇佢感覺度，佢覺得佢佢攞肉眼去睇嘅，肉眼佢唔係呢個全身咁着咗上身。佢話嗰件衫或者冇洗好耐。佢冇衫換啊！先着到全身咁着到嘛，周身臭臭咁啊！日日啱爭㗎嘛，佢有隻啱爭，即係話佢又污糟邋遢嗰件衫啊！咁樣佢話啱爭嘅衣服嚟㗎喎，咁佢哋就講係呢兩個人入嚟，所以我哋亦想大家弟兄姊妹，不但止話穿華美或者乜嘢，就算啲冇學問或者老人家，好sensitive嘅，好敏感嘅。我哋有冇話啲老人家嚟啊？呢啲咪老人家多一個少一個冇所謂啊，唔睬佢。即係就算老人家，你都用個愛心嚟到招待佢。所以我感謝主，我哋個個人咧，對我哋教會嘅老人家咧，都好有愛心，所以佢哋個個都好歡迎你。因為點啊？佢感受到呢個家庭，呢個屬靈家庭嘅愛，大家都關心啊！冇話因為嗰啲係老人家，錢又唔多啊，又老啊，學問又冇，睬唔睬佢都冇緊要啊，咁啊係咪？真係，假如一個老人家嚟到我哋教會咧，你都要同佢打招呼。我希望咁啊，即係養成一個咁啊，唔好話淨係有學問嘅後生仔啊，靚仔靚女啊，咁啊你都要同佢傾偈啊。唔係啊！阿牧師你哋好榜樣啊！我哋一頭個都有招呼我哋老人家。所以要招呼老人家。你嘅老人家，我哋都係老人家，不過招呼你女。咁咧就係因為咁就算我個家姐好有幾個老人家坐定喺度啦，婆婆你坐定喺度，我批飯俾你食啊咁啊，所以婆婆覺得人哋啊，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，所以有幾個老人家同我講啊，我嚟到啲教會咧，你哋真係好啊！去到其他教會唔覺佢哋，去到其他教會